B 啊，你喺度食緊乜嘢啊？啊？有冇味㗎？你食到好滋味咁喎。嚇？喂喂，嗰個係咩嚟㗎？你食到冇晒儀態啊你！弊家伙啦，俾我影晒，今次弊啦！媽媽你睇下咬嗰個，你咬到幾肉酸，出落巴咁好似。喂，時之，嚼嚼聲。咩啊？個口越嚟越大啦你。狼吞虎咽啊！唔好咬甩佢啊！咦？啊！你快攞呢樽嘢，都要俾佢。俾啲儀態啊 B， 俾啲儀態嚟。你係妹妹嚟㗎，你係小姐嚟㗎，唔好食嘢食到咁樣先得㗎。咪咬到攰啦，攰未啊？哎呀，呢隻大口扒，好肉酸啊！夠未啊？好肉緊啊！好肉緊啊！要邊樣啊？嚇？我有弊啊！你唔知人食嗰樣啊？好味啊你嚇！哎呀！唔好咁緊張啦！俾嗰個我啊！俾呢個我啊！哎呀唔俾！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你個口越嚟越大啦，大口妹冇人中意噶啦。冇味啊！嚇？好味啫！梗係好味頂啦！阿婆，哎呀呀呀！係啦，爸爸知道啦，唔理你啊嘛，話爸爸係咪？夠啦 B， 好肉酸啊食到。爸爸抱，唔好嬲，解開條安全帶先。